係意外，呢個係自持，係狂妄，係種痛樂多晒車場。網友問，以為自己速度與激情上身。套馬奔馳鬥快狠，成條馬路當自己是家後花園。你追我趕，以為自己威風凛冽，坐完前車細路老人全部變咗你哋土豬本金。認套咩啊？係你嘅波子，一個轉彎，令我晒一號，呢個家庭直接變令我不知。阿媽逐影不得抹字，我送阿爸逐一跟齊龍位要處理，結果電話一號，世界停頓，眼淚流到天光都收唔返。邊個陪葬？邊個陪葬？你一句我唔係有心，時間翻得離譜。邊個陪葬？邊個陪葬？你想玩咩？原來要拉埋蘑菇一齊上路。邊個陪葬？邊個陪葬？公路唔係賽車場，人命唔會要起檔。God will never bless you。係扯好，總有一班父母日日幫愛的教育，自由成長，孩子開心就好。我教出家具以周圍跑，細個唔夠責任，大個唔識界線，以為有錢就有得傳，以為好車就有皇冠。阿媽仲喺 Facebook 晒成字，阿爸仲喺親戚面前晒剪枝，但有冇教過一個？後尾唔係你一個人嘅，有冇教過一個？踩油門之前後果要知之前。生仔容易，教仔就易難。世界最恐怖唔係冇人愛佢，係有人愛都縱壞晒。監獄門口全面發生慘劇，諷刺到好似電影劇情。有人用一世手法，有人用幾秒毀滅別人一生。死者名單越睇越沉重，細路老人普通家庭，佢哋冇參與肥腿，冇下注，冇答應做觀眾，但最後卻成咗輸家。拎車一架接一架，白花一束接一束，以靚時嘅速度，最終快不過灌彩車。如果我就係做林，如果我就有責任，如果我將熱頭停來，因為方向盤後面阻住嘅唔止一個司機，仲阻住無數個家庭未來。邊個陪葬？邊個陪葬？一句對唔住，邊個陪葬？邊個陪葬？政黨有多幾個名字，人間有多幾個空位。邊個陪葬？邊個陪葬？記住呢啖血的教訓，當你以為自己係飛，其實你正帶住別人衝向地獄 ，The hell suits you。公路唔係賽車場，生命冇得 take two。RIP 給所有無故離開的受害者。